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K，今日咧要嚟繼續玩競爭者啦。咁咧今日咧要就係今日冇咩特別嘅。今日我哋想嚟玩呢個雙打隊啦，即係佢係好似打拳咁樣嘅，唔係佢接力咁樣嘅，好似係嘛？定唔係啊？唔記得咗啦。佢好似係接力咁樣嘅。咁佢咧就要輪流啦。輪流打敵人啦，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就嚟玩一玩呢一個模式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嚟入到啦，玩下3v3啦，睇下佢最多得3v3，2、4、5，得5個人唔夠。咁我哋直接跳第一 round。好，咁我哋已經夠人啦，又係啱嗰啲人啦。咁係咯，又係嗰啲人。咁我哋嚟睇下，我唔記得咗呢個係玩咩。我哋應該冇啦，大家望下呢個300幾隊應該係冇噶啦。即係尤其是你望下我哋呢隊廢到你爆炸。係啦，呢個係類似接力嗰啲咧。睇下第二，我哋嗰隊嘅隊。我第一個啊？唔係啊。唔好揀呢個，呢個。呢個好似係敲水桶咁樣。睇下佢哋，咦？點解我係第一個？我係下一個，啫。Oh my god！佢連呢個都打唔到嘅話，咁我真係冇噶咯。好廢啊！唔 OK，唔知佢哋有邊啊？我見到佢哋攞嗰個帽，咁我都攞下啦，咁啊，睇下先啊。咁都係咁樣，配個莫洛托夫安全啲。唔好搞，拎死佢！冇啦佢一定冇。佢喺後面？唔係，唔知佢喺邊。好，咁我就係下一個啦，應該係下一個。好，咁我隊友衝啊！要不要？唔見咗。啵！哇，好毒！Oh my bro！要對呢個咁高等嘅人，你覺得有可能咩？No！零傷害！佢哋一定都冇揀到我。Oh my god！我又要對個人，就喺呢度啦。我唔知自己做緊啲咩。佢射邊啊？哇，好叻，砌！Bro！Oh my god！唔知佢做緊啲咩？咁搞到我唯一一個。其實佢喐緊啊！唔係，佢啱先喐。
冇得講嘢，而家真係好麻煩。因為我想同佢講嗰個人撈添，即係 LO 撈，即係低血。但係冇得講，因為佢唔知，因為冇得係啊，因為冇得講。其實我哋先主要攻個，唔係喎。其實我哋應該要打到，應該其實要揾一個幫我哋打。啊，係啊，匿埋就得㗎啦，你照贏㗎啦。吓？點解？點解我哋輸咗？唔係，算啦，唔緊要，我哋隊友嚟先啊！唉，即刻俾人秒咗，我中意啊！OK。我哋缺咩料？OK 嘅。No！ 爭少少喎，可惜。個隊友如果唔退嘅話，應該贏到嘅呢鋪。不過唔緊要，咩啊？係，咁我哋睇有咩先？有咩有包裝？黃金咯，黃金啊，黃金呢個換做雲朵，即係呢個靚喎 ，OK 喎。掟啊！我攞呢個啦，蛛網。我唔知我個名改到咁奇怪，繼續嚟。好，我直接繼又係跳去第一關。好，大家咁我哋都見到啦，我哋都入到啦。咦？又係呢個 Kiki，唔知咩 Kiki，K I K I 應該係 Kiki。希望冇呢個呢個係 Kiki，唔好同我一隊咯，我唔想同佢一隊，因為佢啱啱打開見到啦，佢令到我哋死啊！即係原本贏到啊！即係爭嗰一滴血佢啊，同我死咗佢，即係向我掛機啊！哈哈，好傻！Oh my god！ 係又跳去第一關啦。OK，咁我哋 Kiki 同我一隊啊，耶！唉，100。佢應該100等我哋嗰隊。唉，我第一個最慘，第一個真係最慘嘅。Kiki， 我哋隊邊個？喂，211，比我低11等。我唔知自己掉去邊，真係緊張嘅時候。小督，Oh my god！我唔應該玩佢，對唔住，我知錯能夠。Kiki 今次有比例哦，佢終於攞出佢嘅真實力。睇你唔係睇你，係真係唔係。有啦，300等，點會冇啫？300等，我以為100、200、300嗰啲，唔係100嗰啲。即係咧，好好地人哋冇得罪你，點解你要鞭屍咧？
唉，今次佢自己玩晒啦，頂！嚟個小刀先，雖然我知我嚟唔到噶啦。我想殺啊！你唔好撞我嚟啊！又係佢先，其實根本唔使玩嘅你而家。no， 好。好好地點解要跳舞呢？好快夠跳去第二關，唔係第三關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最後呢一關啦。咁我哋嚟睇下今日關到底係贏定輸啦。睇下到底會贏定輸。大家應該都睇到個結果，應該係輸。我哋唔好咁樣住先，我哋揀咗自己想玩嘅地方先。輸人。大家可唔可以唔好怪我？算啦。我唔知我攞得哦，有料！佢嗰度153。哦，佢咋？飛過去，飛過去。哦，唔知我做緊啲咩？整返18蛋啊，小姐。係小姐定先生？先生係整返18蛋啊！哦，好嘢。Oh my！差啲閃到。What the？哦，好啊，唔係，好啊，玩 pay to win 啊嘛。所以話我唔識玩 pay to win 啊嘛，係我真係唔識玩 pay to win。衝啊！喂！起碼殺到多一個人啦。冇啦，咁好冇玩。喂，咁我哋依家起碼知道咗佢哋有咩毛先。係咪知道咗佢有咩毛啊？OK 啦。嚇！好賤，超賤。唔得，我一定要咁樣啦。我知佢玩咩啦，佢玩呢個太空地雷。這是根本冇可能完成的任務。不過佢嗰下超勁咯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啫，可能一啲都唔勁。OK 啊，佢冇玩。好勁啊！得啦，知啦，我唔係想撳，我撳錯掣啫。突擊步槍大少少先。係，睇我啦。OK，冇問題。唔係好有問題，唔合邏輯。Bro， 佢輸下鋪啫，唔使咁樣嘅，即係唔使即退咁樣嘅。
佢媽媽好靚女。大家見到去邊度跳？原來我哋零啊！我哋起碼都有贏一鋪先。我哋零。佢驚。我睇下今日我哋贏咗幾多鋪先，咁多鋪，唔知幾多鋪。三鋪贏咗一鋪，好啊，好3鋪我贏1鋪啫，好唔緊要啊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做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訂閱。咁我哋今日就做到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